喂，hello，好耐冇見啦，隨便睇下。哇！你今日咁樣着超靚喎。係啊，套衫啊，上次你叫我買㗎嘛。係啦，你上次仲話俾我聽條褲驚太長。係啊，平時都唔係我嘅 style 嚟嘅。但我想講你咁樣着好型喎。係，我都覺。嗱，你平時成日都話你用唔到帽啦，呢頂超靚啦，我想講。係啊，我想講呢頂帽真係好靚咯，我啲 friend 見到都有讚話好靚，問我喺邊度買啊。靚，我中意你咁樣着。平時你有陣時着斯斯文文多咧，呢個今次幾好喎。係啊，衰鬼。有型㗎，另一個我啊。靚係，我中意，同埋係勁薄咯，係咪啊？呢一個係好似冇着咁啊條褲。正，即係話咧，基本上你可以喺我哋度咧轉 style 轉 look 啊，唔使成日咁斯文啊。冇錯，全靠你冇介紹錯。冇錯，咁正有時間記住嚟揾我哋啦。